，FaceX 今個星期係跌咗14.67%，即係123.9，低過佢 IPO 135。IPO 一出嘅時候135係曾經上過225蚊嘅，225蚊之後就一個斜線咁唔好話佢插水啦一個斜線咁樣，幾乎就冇停咁樣一路係咁跌落去嚟緊唔知會係個走勢係點樣啦當然好多因素影響住咁我講埋韓國韓國嘅 KOPIX 指數星期五佢休咗市嘅4個交易日跌咗8.77%都係犀利，都係嚴重噶啦。咁當然唔少得啦，第三位係日經 NK225我呢個頻道主要講日經嘅NK225跌幅係6.44%，如果講點數係4416點都唔少嘢嘅然之後跌幅稍為比較細啲嘅咧，就係納指4.32%呢四樣嘢我會將佢揦埋一齊嚟講嘅但係我覺得呢度四樣嘢啦其實全部都好似係我自己嘅感覺上，好似係睇緊，全部係睇緊隻FaceX嚟緊落去點樣搞嘅啫即係因為你無論韓國指數啦，佔一半都係科技嗰兩間公司嘅跟住就係日經日經又係啲大價嘅科技類嘅股份又係影響住日經嘅，然之後納指就純科技嘅公司嚟嘅，所以呢四樣嘢係可以攬埋一齊嚟講嘅。咁我覺得某程度上咧，FaceX係跌咗14.67%啊，對上面嗰三個指數咧影響係相當之大嘅，極重嘅科技成分嘅。一日呢隻FaceX如果未明朗咧，上面呢三個指數咧都好大機會會繼續挫落去噶啦，仍然仲係萬眾矚目、萬眾期待7月尾8月頭 FaceX 禁售期即將公布因為佢要出咗第一份業績之後，先至再公布正式股票解禁嗰個日子嘅但係我哋而家喺從市場資金角度去睇資金永遠就最中意聽故事，追住啲故事嚟走噶啦或者嚟或者走，佢都係跟住啲故事咁樣去嘅，咁就已經反映晒佢哋嘅信心噶啦咁而家信心係幾多我哋唯有係咁樣解讀啦信心就係123.9咯咁所以連帶其他呢幾個好重科技嘅地區納指、韓國、日本都跟住係咁樣走嘅。咁好可能咧，所有科技類喺呢個時間裏邊，再要迎嚟一次極度瘋狂高漲嘅難度係相當之大。咁今個星期咧，我就主要我都係睇日經啦我用最微型嗰隻日經平均指數NK225MC 2609用咗呢一個指數去做咗3個回測分別係比較樂觀中性同埋比較睇淡啲嘅一個策略，總共3個策略做咗同一個週期1星期嘅回測咁當然3個咁唔同方向性嘅策略咧係有3個唔同嘅結果啦咁我哋即刻馬上睇睇呢3個回測嘅結果係點樣先。結果話俾我哋知有贏有輸，同埋係中性都冇乜點樣輸贏嘅。但係佢回測咗，除非你真正去成交，然後喺呢個星期或者喺回測停止嗰日當日停晒倉啦，係咪？如果唔係，下個星期佢仲有得行噶嘛假設你冇平倉，咁手頭剩低嗰啲可能係好倉，可能係淡倉，可能係幾張，可能係10張8張嘅倉位，咁係咪俾佢繼續行呢？定係我哋回望翻過去星期，可以就用上一個星期走出嚟個結果，就
揀一個3減1，揀一個做真實嘅一個投資咧，回測係回測過去式啊，係咪咁？但係始終要落手做先知道嗰個真正嘅效果嘅。咁我哋睇咗呢3個回測先。好，呢度回測已經開始咗啦咁就盡量快播。第一個咧就係一個中性策略嘅回測嚟嘅，咁佢結果都係和和果果正回報輕微嘅正回報嘅錄得。好，跟住我哋去第二個策略嘅回測，係一個樂觀向好嘅回測嚟嘅，咁結果都係同大家預期嘅係一樣啦，會係一個負回報嘅一個回測嚟嘅。咁佢負回報係88,000 yen 然之後做完呢一個之後，我哋睇第三個嘅看淡回測，即係假設你睇呢個日經225係向淡嘅，咁呢一個回測係一個正回報嚟嘅當然佢哋都會係有波幅嘅，但係最後呢一個回測結果出咗嚟都唔錯嘅。咁播完呢條片之後，我就會再解釋一下多少少嘢。好，啱啱大家就一齊睇過3個回測啦。結果可能條片係快得滯，因為大家可能即係唔會有咁嘅耐性睇佢中間嗰個運作係點樣但係如果有興趣睇咧，可以放慢條片嚟睇嘅佢有一啲我哋做啲咁樣嘅回測啦。首先要揀一啲你自己喜歡嘅工具，例如係可能係MACD RSI percent K、percent D 諸如此類咁樣嘅工具，揀咗先。然之後你喜歡嘅參數，你中意做順勢交易又得，或者做反轉交易又得點樣設定，點樣去試點樣摸到自己認為最好嘅，或者最安全或者最大回報嘅一啲回測，你都可以試嘅。咁我自己就用富途啦富途牛牛手機就冇得做嘅，一定要喺電腦嗰度先至做得到嘅咁佢就俾晒啲工具你揀咗你想用嘅工具，譬如RSI 70我就沽咁樣或者 MACD 黃金交叉我就買咁樣咁你自己設定我傾向就即係寧願做少啲，嚴苛少少都唔好話太過頻密嘅交易咯但係太疏就唔得嘅太疏嘅交易咧，你就會同個市場咧可能脫節咗好多可能你有啲利潤喺手，有啲利潤喺手嘅時候，你疏得滯，你又食唔到㗎喎但係如果密得滯嘅，佢成日都喺同一個水平度交易就做好多交易都會打和都唔定嘅另外如果想睇翻多啲數據嘅，其實嗰啲都更加重要嘅，比回報或者正回報、負回報更加重要嘅一啲數據都係好緊要嘅。例如係可能佢有一個數放大嚟睇，或者定咗格嚟睇，你會見到左上角有幾組數嘅，一個係你嘅回報啦一個係你另外一個係最大回撤即是話如果你個倉去到你本金可能係100萬 yen 啦100萬 yen， 咁你最大回撤可能係輸咗20萬 yen， 咁就100萬 yen 輸咗20萬 yen 咧，你就係20% 嘅最大回撤。但係佢每一次嘅最大回撤都唔一樣嘅，係計你嘅最高峰嗰一下回幾多嘅。呢個最大回撤好緊要，好多人會做咗真係着手啦，做呢啲量化交易嘅時候，俾佢行，咦點解輸錢㗎？因為你自己冇劃定一個可以接受嘅範圍佢俾佢所謂嘅叫手倉唔會一買就中嘅可能你要連續一個時間一個趨勢，你先知道個回報係正定係負嘅。另外一個都係好緊要嘅，比較少人留意啲嘅一個數字叫做夏普比率。夏普比率係啲乜嘢嚟嘅咧？
夏普比率其實就係話你每做一個動作，譬如一買或者一賣你嗰、個得到個回報嗰、個率係高唔高嘅咧？最多我哋常見到呢個數字咧，可能你買一啲基金啲基金就好中意攞呢一個數嚟話俾你聽，我哋個基金做得有幾叻嘅一般嚟講市面上一般一般基金嗰個夏普比率，如果做到3% 以上咧，3點幾咁樣，經已係一個好非常之好、十分之好嘅一個基金嚟㗎啦。市面上我睇過出邊好多嗰啲基金又好 ETF 又好啦，通常個夏普比率係1點幾啦。如果你話你去砌一個程式交易或者量化交易或者有啲叫 algo trade 都好啦，砌到真係都幾穩定，keep 到3以上咧，咁你個雪球都會滾得幾好嘅。但係呢樣嘢我要提一樣嘢一時三刻你個夏普比率可以突然間可以好靚飆到好高嘅夏普比率，就唔係講1星期1個月，甚至唔止講1年嘅係好長時間去計算得出嚟。如果係真係達到3咧，咁真係呢個叫做我相信，就算你本金好少，都好快去到財務自由呢一個狀態㗎啦。咁呢度可以講翻轉頭少少嘢嘅，頭先3個回測啦，知道大家有冇留意到每一個回測咧，其實喺底下嗰一欄咧有一個資料顯示咧，你手上你仲有幾多張合約咧係繼續行緊嘅。假設你冇平晒倉，無論佢係一個回測又好啦，真實運行嘅倉好啦假設呢3個倉喺你手上你係會俾佢繼續行定係改變個策略即係我3個 plan， 我隨時可以換，隨時可以平倉，隨時可以人手介入噶嘛呢樣嘢又係好考我哋個人性嘅。但係而家個問題就係話，第一個中性策略嘅，佢係有兩張嘅好倉喺手嘅即是話如果個市繼續跌佢會係幫你買貨幫你可能加1張、加2張、加3張、加4張，唔知個市況點樣行，或者好耐都唔喐都唔定第二個策略係一個嗰個輸錢好犀利嗰個啦，輸8萬幾 yen 嘅喎咁佢有8張好倉喺手嘅有8張好倉喺手。即是話佢更加樂觀去睇呢個市嘅，但係佢帳面已經係虧損，仍然 keep 住8張好倉。個市唔知會唔會再跌定係下星期咩戲劇性嘅反彈都係有可能噶嘛會唔會有人又 keep 住呢個比較樂觀嘅一個策略咧8張好倉喺手，下星期要點做咧？另外一個向淡嘅。向淡睇嘅，佢帳面盈利經已有14% 㗎啦，大概手上咧仍然都係仲有淡倉喺度佢唔係 keep 好倉，佢仲有淡倉喺度。咁係咪可以順勢一路繼續做住淡倉落去咧？呢個問題先至係我覺得最考起人啦我自己每一次做回測都好啦，我都當係真做嘅每一次去到呢一個位啦你要 review 你個倉，你要檢討喐唔喐你嘅策略，變唔變你嘅策略，呢度先至考人，先至講緊我哋做唔做到一個長時間高夏普比率嘅一個投資策略呢度希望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參與一下虛擬咁樣，你唔需要一定話即刻我要 download 一個富途，或者即刻入錢做一個真倉呢樣嘢。如果你睇得唔多，經驗真係淺嘅話咧，係非常之危險嘅可以但係可以喺呢度即係我
實戰一個模型咁樣俾大家睇下咯，討論一下。